各位聽眾大家好，又到我哋自嘲女人心啦。喺我哋空氣當中呢，有蘇柔美啦，同有蔡師母嘅。係，hello 啊，蘇柔美。我哋今日咧又同咧聽眾朋友講啲乜嘢咧？女人心好多嘢講噶。咁不如我哋今次咧想集中喺講女性同女性，即係同性當中嘅相處之道，好冇啊？哇，係我諗咧，女人都好中意聽呢個嘅題目啊。點解咧？因為咧，我諗每一個女人咧都好想成為一個受歡迎嘅人物嚟嘅。係。咁但係咧，有時咧，我哋喺即係同性朋友當中啫，即係女人同女人當中咧，亦都有好多嘅誤會啊，有好多問題產生嘅吓。因為咧，其實因為女人都係有一啲弱點嘅，就係講嘢咧可能太多啊。咁如果你又講嘢，佢又講嘢，或者有好多時唔識做嘅時候咧，可能喺即係自己嘅同性朋友當中咧，都唔能夠受歡迎嘅。咁所以我諗咧就係要了解下咧乜嘢嘅我哋嘅為人啊，或者我哋嘅處事咧，能夠係成為一個受歡迎嘅人物，而咧我哋做啲乜嘢咧係成為一啲係不受歡迎嘅人物，咁變咗我哋咧收音機旁邊嘅聽眾朋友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咧吓，我警覺下，有啲咩要戒嘅。咁不如第一樣嘢講下咧，就係話我記得咧有兩個朋友咧。其實佢哋都幾好朋友噶啦，但係咧，突然間咧，阿 B 君同我講話，唉，真係對佢失望啦。我嗰次同佢講啲嘢咧，原來佢完全就講翻晒俾其他人聽，我真係唔想再同佢做朋友啦咁樣。咁其實呢樣嘢咧就係守秘密呢個嘅關鍵好緊要啊。蔡師母，你覺得係咪啊？冇錯啊。咁咧就你知啦，每一個人咧都唔想話係俾人好似做一個傳聲筒咧吓，即係將自己嘅嘢去講出去。咁最弊一樣咧就係咧，人哋傳咧，通常咧好奇怪㗎，好嘢就唔傳出去，淨係負面嗰啲啦。咁變咗咧，即係通常一傳嗰啲咧，人哋有興趣聽咧，亦都係要聽一啲嗰啲嘅負面新聞嘅。係。咁所以咧，即係有啲咩嘅咧，好嘢咧就冇乜人傳，咁啊弊啦！一傳親嗰啲咧，都係可能關於自己啲唔好嘅嘢，咁所以咧，通常咧，如果係俾人知道嘅話咧，就係咧係會受傷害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要學下咧點樣要守秘密。咁但係咧又講翻話，我哋點解特別講翻女人同女人咧？但係 A 君又同翻我講，即係我喺呢件事當中有參與啦。咁啊同 A 君講，A 君嘅講法就係話。唔係，我嗰日同佢講嘅時候，呢個 B 君好似暗示俾我聽，即係類似想我係講俾人哋聽嘅，因為佢唔想用佢把口咁我就會覺得，呢樣嘢可能即係身為女性咧，都可能會犯咗佢一啲嘅毛病啊，就係話有時係真係㗎。蔡師母試過咧，有啲女性就話我講俾佢聽，其實就係想講俾佢。等佢講俾我老公聽啫嘛，咁話我話吓，咁點解唔你自己同個老公講啊？就話有啲嘢唔係自己講好噶嘛，係要借助人哋把口講俾佢聽先得噶嘛。咁我話哇，咁就好複雜咯。所以有時啲男士去 complain 咧，即係去投訴就話啲女人心海底針係咪啊？咁就係話，喂，你同我講嗰啲嘢，究竟我幾多嘢要接收，幾多嘢要放出去俾邊個人，幾多嘢要點樣做嘅時候，可能你心裏邊有一個計劃啊，但係我唔知噶嘛，我聽嗰個唔知噶嘛，係咪啊？咁咪會造成好多嘅誤會咯。嗱，咁所以頭先提到咧，就係話咧，點樣去守秘密咧吓，咁。如果咧，即係譬如阿 A 佢就覺得阿 B 好似暗示佢，叫佢咧要同咩人講嘅話，我做阿 A 嘅咧吓，即係呢位叫 A 小姐。呢位 A 小姐咧，我諗咧，即係話從此咧，我哋要學識一個嘅做人嘅道理嘅。當咧佢諗對方會唔會係暗示嘅話咧，我諗咧響咧佢未做呢一樣嘢之前咧，應該要問清楚阿 B 小姐。到底咧佢係唔係要藉阿 A 小姐個口咧去講出去？即係否則咧，即係呢啲嘅人嘅誤會就好容易造成，係咪啊？所以咧，我就覺得即係點樣有一個方法咧，就係話喺大家譬如得 A、B 小姐一齊傾嘅時候，咁傾完之後咧，我諗有一樣嘢可以做嘅就係話，咦 A 小姐啊，其實你係咪想我如果嗱，亦都可以咁講，如果我將呢啲事話咗俾阿 A 先生聽，你覺得點樣啊？咁
喂，試下佢究竟係咪你想我同阿 A 先生講係定係點樣咧？咁如果佢就話，你千祈唔好啊咁我又覺得如果佢真係覺得呢樣嘢講俾你聽係淨係你 only 你嘅啫，你就要守秘密。其實守得住秘密咧係一個好緊要嘅。咁啊，當然咧就係咧，女人咧就係咧，我哋都曾經講過啦，女人咧就好中意講嘢嘅。係，女人亦都係好需要講嘢嘅，因為咧好奇怪個3個女人一個虛咧，就係好啱噶喎，係啊，女人係好自然就會係講嘢嘅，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我諗咧，我哋女人咧就一定要學識咧，你話點樣去守人嘅秘密咧？咁人哋講得俾你聽，其實係信任你啫。係。咁但係咧，即係我哋點能夠可以係即係保護對方咧？咁有時咧，女人咧就要留意啦。我哋可能咧時間多得滯，即係我哋咧都唔識得好好去嘅即係善用我哋嘅時間。即係老實講，如果一個人咧，佢係好唔得閒嘅話咧，佢都冇咩時間咧去傳人哋啲秘密啊。係。咁所以咧，即係話佢一定要咧係，即係要保持自己咧係一個好即係要比較即係充裕啲嘅啲時間做其他嘢，充實啲啦，充實啲。另外咧，你頭先咁講開咧，我就覺得另外女性咧，其實有時會諗得太多嘢，即係時間空間多得滯嘅時候咧，諗得太多嘢咧，佢就會有好多聯想啦。聯想之後咧，有好多誤會。嗱，譬如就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嘅，就係你佢講啲嘢俾阿 B 小姐聽咁，但係可能 B 小姐係冇 B 小姐嘅參與成分，有啲事件發生咗，但係佢就會聯想起我冇同人講過，我淨係同阿 B 小姐講啫咁。一係咁嘅時候咧，有好多時候你諗得太多嘢，咁同埋咧就轉咗個牛角尖啊諗一啲全部諗一啲通常好奇怪喎，諗咧都係諗一啲 negative。係負面嘅嘢多過一啲 positive 嘅嘢嘅喎。嗱，仲有咧，女人有一個特性咧，心理學家就話咧，咩叫女人咧？就係我唔話俾你聽，不過你要知道我諗緊啲乜。呢個係男士成日都咁兵，即係喺投訴女士就話：喂，你唔講俾我聽，我點知點做啊？咁嗱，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就係話咧，女人好多時候咧，或者我哋即係身為女性咧，自己都要留意咧，原來咧。女人有一個特性咧，就係咧，好容易咧就會估計人哋會明白佢點諗，又或者係估計人哋應該係要點樣。咁好啦，咁你就弊咯。譬如好似咧，我唔舒服，你見到我，點解你見到我咁唔舒服，你都唔會走嚟關心下我咧？咁啊弊啦。咁喂，你唔講，即係我唔講，人哋又點知咧？嗱，另外咧有一啲嘅情況發生過咧，就係某啲嘅場合啦一大班人咁嘅，咁有時咧又會即係有啲女士就話，佢明明見到我噶啦，佢唔過嚟同我打招呼咁樣。呢個真係經常都出現。係啊，經常出現。不過我可能有時我都會咁諗下，我即係自己坦白地講，會唔會我會諗多咗？咦其實邊個頭先好似見到我噶，佢冇同我打招呼，係咪因為某啲嘅事咧？係因為點樣咧？咁會嘅，呢個係好自然噶吓。你知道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而家咧就開始咧，可能有好多人就要嫁女啊，娶新抱啊，嗱一請飲咧，請唔請邊位咧吓？哎呀，當邊一個去咗不被邀請嘅時候咧，如果嗰個係女人嘅話咧，咁就好多聯想啦。因為咧，我隔籬嗰個陳太佢被邀請，我冇被邀請，即係點解我同佢咁熟我識咗佢咁耐，佢都唔請我，咁唔俾面。咁所以咧，你知唔知其實咧，正如阿師母你所講嘅，就係話，當你請飲嘅時候咧，嗰對家長請嗰個咧，原來頭都大晒，就係因為點解啊？咁有啲亦都好識做就話，我全部都唔請啦，咁啊好似好公平，因為你實在又未必請得晒。咁另外一樣嘢咧，我覺得為幫助自己咧，點樣咧，就係話，其實真係唔好諗得太多嘢。如果你冇事實去證明嗰樣嘢係真嘅時候，咁你放低佢咯，佢唔同你打招呼，你咪會覺得，哎呀咁多人點打得晒啊？係咪？冇錯。或者請飲，佢唔請我，哎呀仲好啦，有時間空間可以做下自己啲嘢啦。咁冇錯。咁其實我覺得一個比較積極 positive 嘅諗法，而唔使話
哎呀，佢梗係對我點解個個都請係唔請我咧？咁樣係啦，係嘛就可能咧，如果聯想過多嘅話咧，就係我得罪咗佢啲乜嘢啊？係啦，咁又開始諗咯喎，拎張清單出嚟諗下咯喎。咁一來就好似阿師母你所講，時間真係太多喎，點解諗埋啲咁就負面嘅嘢咧？仲諗埋乜嘢咧？我曾經又點樣幫過佢個仔？我又曾經咧做過啲乜嘢？佢咁樣都唔咧即係多謝我。係嗱，所以咧，即係我覺得真係做人咧，如果能夠可以咧，即係褪後一步，開懷啲。佢唔請你飲，咁咧就可能真係唔記得啦。係又或者咧就係，哎呀，真係咧，你知啦。位就得咁多係朋友咧就過多咁又要去取捨，咁所以其實人哋嫁女，人哋娶新抱，你最緊要就係點啊？係戥佢開心，為佢祝福。係即係如果咧，我哋見到對方見到佢嘅時候就哎呀，真係咧恭喜你啦，又點樣嘅時候，咁嘅話咧個關係就只會係繼續建立。如果一見到面咧就怪佢你好啊，你唔請我我下次到我乜嘢我又唔請你，哇咁又惡性循環。咁所以我哋講翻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好似頭先你所講嘅，如果我哋做一個大方嘅女人，就完全唔同啦。即係譬如話真係某個朋友佢漏咗你，或者某次嘅情況佢唔小心即係 overlook 咗你咁而你覺得我完全冇擺喺心裏邊，我下次仍然我出嚟嘅時候，我仍然都叫你我又同你完全冇嘢嘅時候，會俾令人一種感覺就話佢真係好大方㗎喎，冇錯，完全冇將一啲濕碎嘅嘢咧擺喺心裏邊。哇！所以咧，即係所謂嘅大方得體咧如果女人能夠可以做到咧，就係咧係唔。即係心胸闊係啦，心胸闊就唔好咧，係咧，即係啲芝麻綠豆小事即係咧都唔開心一餐嘅。咁反而咧，我哋一出嚟嘅時候咧，能夠可以係大方，又唔會咧係得罪人，並且係帶俾人開心嘅。係啦，咁令到人哋咧就係好舒服嘅。咁因為咧，如果你大方咧，即係大家相處咧，有時真係言語之間或者有啲嘅情況。人真係未必咁完美噶嘛，一定有做得唔對嘅地方或者漏失嘅地方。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大方嘅時候，即係好大方，大家好容納到嘅時候咧，我覺得就好容易相處啦，咁另外咧，頭先我哋講到咧，即係女性話有一啲嘅。可以話真係比較通常嘅一啲嘅缺點就係話我哋中意講嘢啊嘛，又中意諗嘢啊嘛，咁會唔會就成日都會覺得有好多佢成日都係 big mouth即是講人哋是非係搬弄是非咧？嗱咁樣咧就咧呢一個題目咧太大啦，係啦，我諗我哋都要咧休息翻嚟咧先可以繼續自嘲女人心。好。各位聽眾朋友又翻嚟咧自嘲女人心，咁咧就係我身邊咧亦都係有蘇柔美啦，咁仲有蔡師母嘅。我哋頭先講到咧就係話今日係講同性朋友相處之道喎。係啦，即係點樣能夠可以咧響女性嘅朋友當中咧係成為一個受歡迎嘅女性啦。係，咁我哋頭先講到一個最大嘅題目就係話，好多時咧呢個係男性批評啲女性嘅就話，哎呀佢哋咧真係好中意搬弄是非big mouth可以講話，咁咧又會話好誇張誇大言過其實咁你點樣睇咧，蔡師母即係呢個弊病係啊，嗱不過咁樣啦，我諗我哋亦都要明白咧，有一啲係咧會係所謂咧係誇大或者係即係所謂嘅 big mouth 嘅女人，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咧。係好禁止佢嘅舌頭即係有一啲咧，亦都係咧係好得體，佢哋係唔會即係傳言嘅女性嘅咁不過咧，比較上邊咧，就係我哋好容易咧會聽到咧，哎呀，即係佢一衰嘅話咧，即係咧就好似咧影響晒咧所有個女性咧，都好似咧係即係 big mouth 係咁，所以我哋咧即係身為女性咧，我哋都要。盡可能我哋大家都要去學嘅咧，就係我哋都係要減少啲即係我哋要知道咧，原來講說話咧講錯咗，或者係講誇大咗嘅話咧，講咗出去咧係收唔翻嘅。就好似咧有人形容咧，就好似一盆水咁樣，你潑咗出去嘅水咧，你係收唔翻嘅。講咗出去嘅說話咧，都係一樣。咁所以咧，如果咧講出嚟咧係會傷害別人嘅話，又或者咧係咧講錯咗嗰個事實咧，而會令到人哋咧係
破壞咗關係啊、誤會嘅話咧，即係我哋作為女性咧，我哋真係要即係呢啲一定要禁止咯。係因為咧，我哋做人都係希望能夠可以係祝福人嘅。我哋見到人，我哋都好希望咧係人哋咧係即係順順利利、開開心心。咁所以如果我哋存住有呢一種嘅心態，我哋都希望咧世界太平嚇，我哋都希望咧就係咧家和萬事興嘅話，咁我哋就唔好製造咁多嘅紛爭嘅。特別咧，我就想提一提咧，特別喺人哋嘅婚姻嘅問題上邊咧，好多時我都會見到即係見過一個實例啦，即係某一啲嘅夫婦可能產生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咁當然咧就即係夫婦當中嘅女性，梗係揾啲女性嘅朋友去傾訴啦。咁呢啲咧就係真係我覺得係好 critical 嘅 moment 啦。即係好關鍵性㗎，因為你所出嘅 comment 啊，你嘅提議啊，你嘅意見咧，可能對於呢一個受緊即係困擾嘅女性當中咧，係一個選擇嚟嘅。而呢個選擇咧，就對於呢個女性成個人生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咁呢啲咁大嘅影響嘅時候咧，你講每一句咧，其實都好小心，好小心。冇錯啦，咁咧就我哋即係廣東人都有一句咁說話啦，就係如果人哋嘅家庭有咩問題咧，就係話寧教人打仔，就莫教人分妻。係即係雖然咧，我哋好明白咧，好多時候可能即係即係家庭嘅裏邊，夫婦之間有一啲真係解決唔到嘅問題咧，最後可能佢哋都係有一個要分開嘅呢個嘅選擇。咁但係咧，就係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我哋身為咧係第三者嘅話，我哋真係千祈咧就係唔可以去散佈咧，即係去影響去做一個咁樣嘅選擇。我哋盡量能夠可以係幫助一個女性，當佢喺婚姻上邊有好大嘅困難嘅時候，盡量站喺一個咧就係去關心、去明白、去同情，就即係俾佢咧係精神上邊有力量，俾佢咧係生活上邊咧能夠可以去過每一日，就總好過咧就係俾一個嘅信息佢咧就係話，你分開啦。咁因為咧始終咧就係如果已經係自己有經歷話係已經係分開咗嘅，咁好容易咧，佢就會將自己嘅經驗談咧就會話俾人聽，而咧就會覺得就係我個選擇係正確嘅，你都應該要咁樣學，咁就咧就變咗咧又製造多咗一個咧係即係離婚嘅家庭嘅。咁所以咧特別喺即係女性嘅朋友呢方面咧，係要好注意，即係幫朋友嘅時候，有時咧有啲女性朋友都會同我咁講，我真係抵唔住頸啊，我梗係要同佢咁講啦，要省佢咩唔知搞清楚啊咁樣，即係有啲嘅衝動嘅一個感覺嘅，即係我會覺得女性都會可能有呢個衝動嘅感覺。咁但係咧，正如我哋頭先所講，你做嘅行動，可能所做嘅嘢，講一句說話咧，對於其他人影響咧，可能係好大嘅。咁所以咧都要守住我哋嘅舌頭，或者係聆聽啦。反而我覺得我哋想講嘅就話，如果係同一啲嘅朋友即係同性嘅朋友，女人同女人其實都好希望咧可以去聽嘅，係咪？即係有人聽你訴苦啊，可以。當然咧，我覺得咧一個受歡迎嘅女人咧，除咗咧佢能夠可以咧，即係咧係談笑風生吓，能夠可以咧有啲嘅幽默感，又或者咧係帶俾人開心吓。我哋即係做女人，如果能夠可以咁嘅話咧，已經係好好噶啦。不過咧，如果加埋，如果我哋能夠可以咧係做一個聆聽者嘅話咧，哇！我諗咧即係直情係爆燈添啦。係啊，呢個爆燈好緊要，因為有時咧女性我哋所講啦個特性。女人嘅特性就係講得太多，聽得太少，咁所以名言啊，係，所以咧，當即係兩個女性傾偈嘅時候咧，我諗要讓某個女性去訴苦，而且即係啱啱可能佢有好多嘅困難啦，佢有好多嘅抑鬱啊，或者係壓抑住嘅，係想同你傾訴嘅時候咧。我諗真係要俾時間去聽下佢嘅憂慮嘅嘢啊，點樣嘅？咁
不過咧就係講起聆聽咧，咁即係做女人咧，如果你要受歡迎嘅話咧咁都要學下一啲嘅聆聽嘅藝術嘅。係，聆聽藝術係有邊方面咧？嗱，舉個例子咧，當你聽嘅時候，你又唔可以咧係無心裝載啦。咁即係話咧，你又唔可以咧就係人哋喺度同你講嘅時候咧，你就喺度打電腦啦。又或者咧，你喺度 check iPhone 啦，又或者咧就係咧你心不在焉啦，同埋人哋講緊一啲佢嘅問題嘅時候，突然間不如我哋叫啲點心食先啊，就唔好話咁多餅啦。咁咧即係正好似你所講啦，蔡師母就話心不在焉啦。我覺得聆聽係好緊要，就係話你自己個 attitude， 即係嗰個態度咧，係要真係好體諒，好知道對方嘅感受，好緊要。嗱，真係話一個人咧，佢能夠真正識去做一個聆聽者咧，除咗咧就係即係真係細心嘅去好關心嘅去聽佢嘅說話，而適當地咧俾佢一個眼神嘅支持啦。又或者咧就係咧響好適當地咧，可能就要問佢一啲嘅即係更加深入啲嘅問題啦。係，因為咧你知道好多時候咧，可能即係我哋自己響傾訴嘅過程，可能我哋自己都會係走埋一邊。可能我哋自己都有我哋嘅錯嘅，咁所以如果作為一個聆聽者咧，佢能夠可以久唔久，佢會咧有一啲嘅問題識得去矯正翻去幫我哋咧去識得去點樣去諗嘢嘅，咁即係呢一個真係一個 perfect 嘅聆聽者啦。係啊，咁不過咁樣啦，就係話當人咧真係咧有難處啊，好想同你去分享啊，可能係流住眼淚嘅話咧，咁呢啲嘅問題咧就係唔適合嘅。即係話咧，當佢哋係喺度申訴緊啊，係好困難啊，或者係流緊眼淚咧，其實咧無論佢哋啱唔啱都好，你都應該要俾佢哋發泄，聽晒先，完完全全聽晒佢所有嘅，即係佢自己所有嘅問題。學你話齋，俾紙巾佢啊，或者拍佢膊頭啊，攬住佢啊，即係一種嘅支持咧，係好緊要，好緊要，我覺得。咁仲有一樣咧，就係作為一個聆聽者咧，要記得咧，我哋嘅身份咧係聆聽，就唔係一個嘅輔導者，唔好自己當咗自己係輔導員啊。冇錯啦，咁但係咧就我覺得咧，即係如果我哋咧係作為一個聆聽者咧，我哋嘅角色都係咧係一個支持對方。咁係希望要鼓勵對方咧重新有力繼續上路嘅。咁即係話咧係，即係我哋又唔可能話係我哋乜嘢都唔講。咁但係響聆聽嘅過程，咁咧就係咧係其實有機會俾佢宣泄，然後咧加一兩句咧即係鼓勵佢嘅說話，就唔一定話要教佢點樣做。另外咧就係話啦，你頭先講到啦，蔡師母就話，即係你係支持佢咁，但係如果你個朋友即係申訴呢個朋友，你發現原來佢申訴當中個問題喺佢自己身上喎，明白係啊。但係我諗適合嘅地方咧就係話，你千祈唔好即刻指出佢嘅不是。係咪啊？因為咧聆聽晒先，自己心裏邊咧要 take 咗啲 note 先，有啲乜嘢其實可能佢係搞錯咗、做錯咗、諗錯咗，但係因為而家佢咁激動、喊緊嘅時候，或者佢訴緊苦嘅時候咧，你即時話俾佢聽咧，佢未必接受啊。有時女性都係嘅，明知錯，但係咧你唔好即時咁樣話俾佢聽，冇錯啦，接受唔嚟嘅呢個係呢個真係我都接受唔到咯。係啦，係啊，係真嘅，呢個好 natural。因為咧呢一個咧係即係有冇俾對方有個下台階咧，好緊要。因為對方咧佢覺得自己係咧係好啱，無論佢係有幾錯都好。係。但係當佢一路同你講緊，而佢覺得自己係好啱，即係佢係一個受害者，我哋始終都要係站喺佢嘅角度，等佢咧係抒泄晒佢嘅感受。不過當你發覺咧佢有佢個問題，可能佢自己都搞錯咗呢件事嘅話咧，嗱咁咧就唔好即刻啦，因為咧有任何情況你一即刻即係咧叫做 ban 佢啦，係啦係啦，佢一定會同你死過嘅。尤其是女性咧喺激動嘅時候咧，嗱頭先蔡師母都好 natural 啦，喺佢激動嘅時候，每一個人都係嘅。你激動嘅時候，如果有對方話你唔啱嘅話咧，
你直情係嗰個嘅反感會更加提升嘅。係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喺即係佢激動過後，或者揾一個合適嘅時候，用一啲柔和嘅說話或者合適嘅說話，要諗一諗嘅。其實合適嘅說話真係要諗一諗點樣講，然後講完咧，佢個反應會點，然後你自己會再點答嘅時候咧，可能要 practice 一次，因為有時就話一啲咁令佢可能覺得佢完全啱晒，但係之後原來你嘅感覺都係佢會有錯嘅喎。咁佢要接受呢樣嘢嘅時候，你勸導就要小心。冇錯啦。不過咧，唔即時嘅嚟到去回應佢，而咧就係咧，你再約佢另一個嘅時間吓，起碼咧就係叫做係有一個休止符咧吓，咁咧已經成功咗一半啦。真係噶。咁同埋咧，佢會覺得咧，你係一個咁好嘅聆聽者，而係有好適當嘅，令到有啲意見，令到佢可以作出一啲嘅改善嘅話咧，所以點解佢下一次或者有啲咩嘅時候，佢會揾翻你出嚟？咁有陣時咧，我哋會睇到有啲嘅朋友咧，就係話幾十年啊，或者有啲乜嘢，佢一定會揾住某君嘅時候，佢就會覺得某啲嘅人咧，做喺呢方面咧，佢做得特別好嘅，就係係啊。咁所以咧，即係如果咧，我哋支持女人心嘅聽眾朋友咧，如果都想成為一個咧係人見人愛吓受歡迎嘅女性嘅話咧，咁我哋咧就真係要少說話，要多聆聽啦。係啊，我諗我哋要多多學習。咁今次嘅時間又差唔多咯噃。係啊，咁我哋咧就係懷住一個好唔捨得嘅心情，要同大家講一句咧係。下星期再見啦。好，拜拜。